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皇朝滴雞精嘅生產產線啦。呢度就係我哋嘅屠宰產線。我哋嘅產線喺屠宰嘅時候，亦都會有政府委派駐場嘅合法獸醫師喺度在場檢驗。雞隻完成屠宰之後咧，就會馬上轉移到嚟生產線啦。我哋嘅生產線咧，會將呢啲屠宰好嘅雞喺呢啲放咗蒸格嘅蒸箱入邊鋪平佢，鋪滿佢。然之後我哋就會蓋上蓋，再放入密閉式嘅蒸籠入邊，開始做我哋呢個燉滴萃取過程。經過10個鐘頭嘅燉滴過程之後咧，我哋再會將呢啲嘅雞嘅精華進行3重過濾同埋油脂分離嘅處理。過濾完成之後，我哋就會開始將呢啲滴雞精填充到我哋嘅包裝入面。充填完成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啲嘅滴雞精放入呢個高溫高壓殺菌設備入邊進行呢個殺菌啊。殺菌完成之後，我哋仲需要用10日嘅時間去做呢個保溫嘅試驗同埋觀察、抽樣檢測，確保整個殺菌工序係順利完成嘅。到最後，我哋就會入盒包裝，然後就會裝櫃出貨運到嚟我哋香港啦。